係咪而家裝埋？而家裝埋。哦好位對咗裝。好，淨係結具交俾師傅。係電燈都係。電燈都係 OK， 但係燈要度位喎。你俾我咪，喂，你到未先？有啦，齊晒㗎啦，4盞。度俾佢着燈咯。係，因為要開門度嗰個。哦，即係嗰個咩中位嗰啲。係啊係，驚撞門啫。同佢講聲咪話避嗰個門。所以驚撞門啫呢啲啊。你嗰個好厚嘅。又唔係好厚，都薄嘅。睇埋燈先。係。呢2盞係。呢個就房嘅，嗰個壁燈嚟嘅，下面就書台上邊。呢個會貼盡嗰頭，但係個高度要再度。係啦。等埋個燈先定係？唔使啊，個燈都係一定喺呢個位嘅，走唔甩嘅。只要跟翻佢啲線嗰個位就 OK。呢個一人再度啦。跟住呢個係。呢點係咪可以騰出少少？盡量係，因為呢個圓形都可以有個範圍。如果啱啱好貼邊得唔得啊？即係嗰條線頭攞去貼邊。係。睇師傅。因為佢頂住咗我放唔到頂，即係啱啱好個邊喺呢度位。即係圓形嗰邊，盡量啦，都係盡量。盡量嘅啫。係有面碼俾你睇。因為冇啊，因為個窿已經 fix 死咗喺呢個位，你冇太大個 buffer 位嘅。兩寸咁樣，即係呢個位係邊咯。邊咯，係。跟住咁樣抽過嚟10分鐘。呢個就複雜少少。因為呢塊係鐵片嚟嘅，應該呢塊上牆。係啊，呢塊上牆，跟住呢個扣實佢嘅啫。哇！有個蓋。係啊，咁咯。其實呢個，但係咧，佢呢度有個高度嘅。係啊，佢呢個有膠嘅高度。嚿膠應該就影張相俾佢睇睇。但係呢粒嘢咧就，你俾埋佢啦，俾埋佢。師傅揾料。我放埋佢。放埋落去啦，佢都要搽嘅，因為師傅先夠。你俾個都係中間㗎啦。哦。淨係要過啲。係咪都係驚呢度？係。當唔當到咧？當到咯。溝埋到門。即係都差唔多。呢個係中位。係，呢個中位。咁跟住睇下你塊，唔係，唔睇，呢個唔係。應該係得嘅。你睇睇。都成呢個位。OK。擺住先。有盒嘅。梗係盒啦。呢啲最驚就係整爆個面。仲有一個擲住咗，等我擲。玄關位呢個。係啊，喺底。好彩呢個薄啫，嗰陣時度位啱好，11當係11啦。OK 啊。我哋60夠啦，乜都夠。OK。就咁中間啫係嘛？係啊。冇特別要求。順邊個方向呢嚿嘢？即係咁啦，咁啦。咁樣打橫。嚟攞翻呢個中間位就得㗎。中間位 OK。我都係第一次見咁多螺絲窿。可能佢啲移位咯，有啲位又唔知。唔係啊，佢釘啊，螺絲釘啊。釘上去。因為佢呢個冇個厚度㗎嘛，係一嚟就螺絲嚟嘅。我都係淘寶嘅呢啲，香港冇得買啊呢啲燈。燈都係呢度㗎啦，燈。即係見到嗰個咩啊？燈嗰啲特別嘢，好特別嘢又行㗎又。都
燈呢度係咪攞翻中間位喎？好似啱啱好。你攞個罩四邊，都係呢度嚟嘅。盡靠左下咯。盡靠左下咯。好唔好啊？係。燈左盡靠左下。係師傅應該知嘅。但係要話聲佢先。師傅喺度啱啱裝緊第一盞。係啊。但係你我見有鉛筆畫過㗎。都有㗎，但係做唔到。因為你嗰位我太過貼過。太邊唔緊要，唔緊要。貼過條線邊咧，我轉通話爆硬㗎。明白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都大約嘅啫，大約嘅啫。係呢個啦，呢盞燈啦都搞掂咗㗎啦，係啊，只不過係佢條線咧，其實應該要再修好啲咯，就見到一條嘢咯。係大家係中間呢個位啊？度咗頭同尾嘅，琴日。我有意我。見唔見到中間黑色線？啊，黑色嗰個中間位，嗱，跟住頭用鉛筆畫咗嘅頂燈啦，係啊，呢個咧就會掛喺中間嘅廳嘅中間位啦。咁呢個都係 LED 燈啦，我喺拼多多拼翻嚟兩條鎢絲啦。呢個係無極燈，係啊，所以佢咧可以變色溫嘅，同光亮度都可以變。呢個面咧係啞色面同透透地啦，都係白色嘅。將頭先啲塊係啦上咗去呢度咧，係啦四邊咧都有一個落位，去落實佢嘅，係啊，咁防止跌落嚟啦。你會見到啦，呢度有個厚度嘅，放咗塊鐵片落嚟啦。咁呢個木咧同個鐵片係平嘅，咁呢個會凸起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都會有啲配件俾你啦，呢個頂住個底啦，晾喺個高度咯。咁砌燈嘅師傅應該會識嘅啦呢樣嘢。咁同埋呢盞燈咧，係啦都算薄嘅。我唔係買厚身嗰隻，夜晚係啦開燈出嚟應該都幾靚嘅。中間，應該差唔多啦。呢個係呢個都有，同埋呢個都有。冇所謂嘅，呢個都有。我驚揞住。調翻轉㗎，咁樣㗎。我開幕櫃，咁樣咯。OK， 好。你係要幫我睇下啱你個位置。而家整門下，唔整門。OK， 睇樓。咁樣樓啊。係啊。啱啊！而家係我依燈，你唔喺度，我唔知點裝啊！所以我一定要喺度啊！唔使問㗎，啲裝一齊喺度。係咯，冇窿嘅，咪一個位先轉嘅啫。呢個位咧？呢個位係我唔知咩嚟嘅喎。差唔多大細嚟喎。係啊，咪算咯，叫貓叫先。
我就係少一個窿位，可以唔對稱呢個位。我知道我知道你暴力塞佢入去啦，軟膠唔驚，撳佢啊！哇！哇！到時我抹嗰陣都要咩㗎？係啊，你都要諗辦法攞去做。要有啲窿，但係呢啲通常都好少窿噶嘛，密實噶嘛。好幾盞燈。哦，幾盞燈啊！係。呢盞細嘢嘅。唔會。今日由11點半玩到而家7點鐘，同師傅一齊去合力砌好晒啲燈啊！咁好啦，個腳好攰啊！咁轉頭咧，我又落去下面安達臣嗰度跑翻5K先走。係啊，因為呢度跑步原來都幾方便，啲路都跟住安秀道咧跑落去咧，咁其實都舒服。安達臣入安秀道跑緊少少定5K，啱啱就裝修完咗燈掣同燈啦，同洗面布，而家就落嚟 BC One， 不過都幾熱，即係都係啲水。你想你有邊樣先？廚房先，都喺層架同啲掛通咯。再上先。佢係分開裝㗎係嘛？即係唔會連住啦。分開，係有2個位置。呢條短嘅喺你左手邊幅牆。裝咗。而家逐樣拆緊啲架去度位。哦。想問你嗰啲掣面？掣面有㗎啦。喺邊個位啊？因為師傅鞋櫃，有2袋嘅。呢個都係裝唔晒啊嘛，太多啦。同埋我 mark 晒邊個位裝邊款嘅，呢度叫量㗎啦，咁高。OK。哦，呢個就呢邊，呢款貼牆裝得唔得？貼牆裝或者褪出少少啊，要。好得。褪出少少。褪出中間咯。呢啲有啲。中間咯，呢度。因為我個轉我驚。係。水。呢條界啊，啱啱好喺條界。啱啱好喺條界。好尷尬，好多陣。唔介意。水平。點解咁？係咁。都幾重啊呢個。咁長實啲喎。實木啊。
所以嗰4口就喺呢度咯。係。呢個擺埋一邊先。咁你睇下呢個喺邊啊？呢個就喺擺個架下面。下邊幾多？大約都係中間，低多啲，都冇所謂。低少少。係，都預咗俾佢落去。呢條係呢個呢度。未必可以咁貼喎，跟翻多啲喎可能。係啊。跟呢條線咯。哦，跟呢條。你可唔可以 hold 先？嗰邊低啲。咦？哇！佢個階磚係唔係啊，有陣時係會歪㗎，但係高少少。你所以你話我想遮一遮，因為我視覺上好明顯有嗰條。而家你 OK。磚要你 OK。跟斜衰啊！房署啲磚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呢塊擺邊啊？係啦，你睇低位先。仲需俾個熱水爐頂住。你係諗住點裝先？而家咁樣？打直一定打直㗎啦。好。你係咪咁樣？褪出少少都冇問題嘅。即係咁樣？唔係你想出啲咪出啲咯，睇你。唔使咧就咁。係嘛？嘥氣呢啲嚇都壞㗎咧。大嗰粒大夠個窿夠㗎嘛。咁咯。O K 啦，個底有佢啦，睇唔到。唔係佢面睇唔到，佢兩面先睇唔到你。係咩？咩你？我反轉佢哦。即係呢個向頂。IKEA 呢啲超迷螺絲，真係上呢個差唔多成幾多 K 啊？3K 版。好，你上咗邊兩粒先啊？會係咁。係，你決定。頂嗰粒先。你決定。頂嗰粒先。你翻上去。哦 ，OK。好長。係你發現好重嘅嘛？你冇得正路。不過如果掛得太重嘅咧，塊板會熬咧，嗰兩粒嘢就用啦。係上面會攣啊，攣落去下面。係啊，要撐翻住佢，冇咁曲。我要睇一睇先，因為呢個位有啲夾。唔緊要，再度過，橫掂都上咗呢塊啦。喺抽油煙機下面都有條。呢個咧，如果唔用煤氣爐咧，咁呢度都可以掛下啲碗啊、瀝水架啊之類咁嘅嘢。廚房梗係要揾塊木板裝下啲盛下啲嗰啲煲餐啦，跟住呢個架咧可以掛木架又得，或者掛調味料啊，或者掛啲鑊鏟啊、湯殼啊，乜都得嘅。其實呢兩塊板想走咗佢，係想走咗佢，因為當係浸啊，放高身嗰啲咧。會想放喺底啊？放住喺底先。哇，好大層啊！哇，跟住呢塊戒先。你擺入去啊？正常得嘅，啱啱好啊。
啱啱好 fit 嘅。哦，睇睇先。係，呢兩粒釘要留咗佢。哦。你俾個高位我，都係今晚頭先咁，你俾個高位我得啦。得。你攞咁又唔係高晒嘅，大約低啲啲咁。呢度話好力啲嘅，就係我呢度。好啦，我呢個咧7字櫃咧都整過動用法，例如話一啲清潔用品啊，或者係一啲比較高身啲嘅掃把咯，或者拖地棍又好，或者啲梯又好，係啊。咁呢個活動層板都得嘅，咁成格咧就可以掛超高身嘢啦。係。其實諗住擺梳化喺中間嘅。梳化幾高？幾橫？呢個位都有少少，睇一睇要拉拉。991嘅3車，信佢啊！係。信佢啊！我都係信佢嘅咋，冇啦，即數字佢有冇10萬？字拉俾你，你係15分鐘，係300度啦。兩人梳化嚟。兩人梳化嚟嘅咋，咁擺唔到3人啊嘛。其實攞個中間。跟住啊，唔俾個高你先，991嘅，俾佢1米佢啦。1米，係啊。跟住攞埋呢條俾你，咁你有得睇。頂平門框。頂就好高嘅嘞。唔係，即係呢個頂。呢個頂平嗰個門框同嗰個出色咁上架，唔好咁協調咯。O K。都睇喎。因為本身諗住高低嘅。高低咯，高低咯，高低好睇啲喎。你隻手好寡嘅。係啊。好似唔係呢度，即係可以低得少少，係啦，但係咁樣掂咗呢度，呢個4.5。呢個4.5。咁你左右你係點啊？左右而家呢個 OK 嚟嘅。呢個 OK。85底呢度，俾個實數據佢啊，82啊嘛。82中。85個底。放另一度。你3個放電視機頂。我唔搞掂，你應該搞呢個先。係。擺喺度先。我呢度係水平咯，你覺得 O 唔 OK？ OK。跟住咁樣底啊嘛，應該係唔好咁爭咁多，應該係呢個位。跟住呢個嘅另外一個位，電視機。呢條中字電視畫咗㗎啦。佢離250到底250。到底係啊。無論你喺屋企播書，定係出咗街，就可以用嘅收音室下載音樂、無廣告收音同埋第一次擒上嚟。啊！點解咁耐第一次擒上嚟？你唔係有上去？好大層啊！正常都唔會擒上嚟啊嘛。係啊，喂，又幾舒服喎。從來未瞓過咁大張床，除咗去旅行。一定有牆，放心。冇牆好啲。再俾啲數你。嗱呢嚿都唔平喎，貼邊都唔平喎。要及翻高佢㗎。你貼邊係啊？唔平㗎，唔平㗎，好多時都係。你
喺視覺為準，你跟佢死㗎。A 就660，低啲就應該好貴，可能300，即係300咯。唔係25，即係咁啦，係啦，即係咁啦，係頂300。係啦，係啊，咁啊，咁啦。而家 OK，又 OK，好啊好。係喎，好簡單。好啊好啲，都係要你幫手。係，撳住，但我幫你 hold 住。Responsibilities like you, so I choose to stay, counting comets instead of sheep. As further into the void I leap, the world outside seems so mundane. Galaxies swirl around my brain, planets align. When I close my eyes, my dreams become my paradise. Welcome to my cosmic bed. 上面呢兩個宜家家私嘅架係啦，我呢個主要愛嚟掛相啦，同埋擺啲 figure 啦、公仔啦、吊架啦、吊畫啦，係啦。咁之後再慢慢 design 呢樣架。第三個架電視機頂，電視機頂咧其實除咗可以擺啲容器啊、手掣啊。佢擺 figure 都得，係啊。總之之後慢慢再 design 啦，係啊。我覺得喺電視上面點都要有個高空嘅位置去試下物，如果唔係咧上面就好吉，成幅牆就好吉㗎啦。我嘅睡房都有一個呢個115cm 嘅呢個層架，係擺我嘅公仔啦、figure 啦，或者鬧鐘啦，或者相架啦，係啊。應該先，呢個應該面盤嚟嘅，同埋因為要同埋個龍頭一齊度位，係啊係。得唔得？啱啱好 fit 㗎啦。龍頭喺邊度？我想知，因為龍頭係同 Visual 一齊到噶嘛。呢個啱啊！係啊，呢個高，一定係買高身。都會再低翻啲。好，你預一預位啦。如果預可能我睇下會角落頭得唔得？應該得。係啊，角落頭。即係咁。因為多翻一空位擺嘢。個盤就平呢個位。平呢個位啊。係，跟住就呢個又盡貼過嚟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呢個我喐過。係啊，啱。我仲以為轉咗窿添，但係一睇塊板先知原來係現場轉窿。佢係現場轉。係。盡貼啦，我同師傅講盡貼啦。而家圈住先嘅。佢都係跟呢個位㗎啦。咁已經抹兩個位，跟住再叫佢盡貼咯。星盤啦，係面盤啦，咁都係等師傅之後幫手安裝，咁 set 咗位係啦，已經畫好位㗎啦。呢個又係 Visual 嘅龍頭啊。咁呢個咧有啲咩特別咧？係啊，佢呢個可以咁樣彎上嚟，咁可以沖，即係如果你想洗面嘅話，都可以咁樣屈咯。睇鏡啦，可以咁樣屈曲嘅。我覺得唔錯，幾正。呢一設計係方便懶人，就咁樣放啦，就角落頭位咯。好，咁等師傅嚟裝，跟住再整個成品俾大家睇啦。OK，個馬桶都裝咗啦。咁發覺咧就比平時我哋公分嗰啲係比較矮身少少。會比較感到冷少啦，但係咧佢係薄身啲嘅。咁同埋水龍頭都呢個龍頭都上埋啦，一半都啱啱上埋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廁所就裝咗呢個 Gota 嘅
花灑套裝888W5 嘅熱銷嘅版本啦。咁佢有花灑，有呢個花灑頭啦，咁佢一個淋浴頭啦，跟住仲有花灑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噴槍啦，係啊，如果你要有啲水壓去沖洗啲嘢，咁呢個噴槍好啱你嘅。佢呢個時間掣我覺得好好用，佢會計時㗎，同埋着真，係啊，有溫度啲，係啊。咁佢呢度仲有個出水位啦，係啊，就係咁咯。係啊，呢幾個掣幾好撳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係啊，888我覺得幾抵。同埋咧，呢個花灑我唔敢淋住，因為一淋咧全部係濕晒，咁到沖涼先正式用佢。係啊，或者可以試少少水俾大家睇下。有啊，哇，濕晒啊，救命啊！證明呢個淋浴一流，係啊，好。等入伙嗰陣可以慢慢 enjoy， 唔使上山都可以淋到雨，正。好，咁今日咧就過嚟睇下裝咗啲咩新嘢啦。咁洗衣機咧就已經裝咗啦，咁落去水都裝晒啦。咁呢個星盤都裝埋啦。呢個星盤係日式星盤嚟嘅。咁我啲網架啊，咁都已經擺埋咗一邊啦，到時用先再拆出嚟洗啦。咁呢個咧水龍頭咧就我買咗個新縮嘅，喺 Vivo 同埋 Wishful 嗰度買嘅。咁呢個咧係黑金色啦，係啊，可以拉出嚟嘅，可以變水，係啦。咁呢個咧我將會用3M 啦，呢個就隔氣啦，隔渣啦，係啊。咁俾大家睇下嗰個情況先。咁呢個係呢個洗衣機腳落去水啦，跟住呢個星盤啦、接駁啦，係啦，去水啦，跟住入邊就水喉啦，即係水龍頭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呢個煤氣錶，係啦。見唔見？見唔見到？係啊，其實主要都係喺前面呢個位流，後面電掣位又冇發現。呢度我4邊我圍咗一圈。哦，呢條都封咗，係封咗。好，咁再睇下個情況如何先。哦，咁而家就分配埋啲電掣位先啦，因為我都畫好晒嘅啦。係啊，呢兩袋咁一陣就俾師傅去裝。唔算斜㗎啦，因為佢太陽永遠都唔會去到呢邊，佢就係喺廳。推嚟㗎嘛？
緊。OK。空氣嚟㗎嘛，你仲即係你要着得，佢都着得㗎嘛。呢個熄咗上面就着翻呢個。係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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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OK， 慢慢我試下先。即係同佢做到咁樣啦。係着到熄燈佢就有燈仔着，淨係燈啫。係啦。隔離嗰個冇啊嘛。隔離嗰個可以有㗎啦。即係我熄掣就會着燈。熄掣會着燈。啊，即係你知唔知啊？熄掣呢個底有燈着。哦係。啊，呢個咧？呢個我就做到咁樣咯，又係熄掣個底有燈着。而家熄入開咧？開就冇。哦，咁隔離咧？隔離嗰個都係咁動作。咁 OK 啊 OK 啊。好，呢個穿線位就，呢個穿線位就開咗6.9伏穿 HDMI 落去呢個電視機啦，同埋可以 PS5 啊、Xbox 啊、電腦啊、K 卡喺下面穿上嚟咯，咁就會方便啲啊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係生氣日子啊！咁咧啱啱咧就裝完晒所有燈啦，同埋啲製面噶啦。咁而家咧係一片光明，你見到天花咧上面啲燈咧都係超光噶，係啊！加埋我樓上呢盞係最緊要呢盞日式嘅榻榻米燈，係啊！呢盞係全屋嘅焦點，係啊！成間屋基本上係藍噶嘛，左邊係深藍，右邊係淺藍，係啦。但係呢盞咧係令到成間屋係個氛圍變翻 warm 少少嘅重要角色嚟嘅，變白光又得，變黃光又得，係啦。但係咧我遙控啱啱收埋咗，冇電，所以試唔到。到正式清晒場嘅時候，再俾大家睇下效果，呢個係最重要。床啦，呢盞波波燈係啦，又係令到間房係 warm 嘅一個重要角色啊！係啊，本身間房係又白又藍啦，係啦，但係呢盞燈咧特登加喺度就係要整個嗰個 sunshine 嘅呢個智能燈膽，咁就可以變色係啦。咁呢盞咧玄關燈咧，呢個其實可以 tune 暗佢咧。咁夜晚嘅時候瞓覺都唔會話太殘眼，咁你又可以落床去廁所都 OK， 除非你有特別需要啦。咁如果冇嘅話，你 tune 暗咗佢，咁再用遙控咧，呢盞都可以遙控嘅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就可以用遙控開翻個掣，呢盞燈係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咧，我啲房咧入邊咧同呢個 3-way 掣咧係通嘅，咁燈啦，燈呢個天花嘅假天花燈啦，兩邊啦，係啦，咁係啦，咁呢個馬桶同星盤呢個面盤龍頭 Wishful 嘅龍頭，咁啱師傅話都應該差唔多乾一層七七八八都用得㗎啦，但係咧我就唔太建議用，係啦，等佢漚多一兩日先。係啦，咁等佢乾咗先用，我驚啲工人用啊。係啦，咁臨走前咧都閂窗穩陣啲。呢度有一個洞洞板啦，廚房又一個洞洞板啦，跟住個橫缸呢個擺煲嘅大件嘢、重嘢都擺喺度，跟住呢個掛鈎星盤就。到呢度啦，係啦，我影咗幾幅相放喺側邊啦，係啦，可以掛個籃嘅，可以掛呢個砧板啦，可以晾碗碟啦，係啊，有得嘅。咁做個迷你砧板，做個滴水架同埋洗菜兜咁樣咯。呢個係 Sakura 嘅可以計時嘅，係啊，有計時分水嘅爐頭啦。雙爐頭啦，咁呢個德國寶嘅700吸塵機係啦，
抽下，但係唔好抽咁耐，因為好多灰塵。咁係啦，玩住。跟住仲有呢個洗衣機，豪斯巴嘅洗衣機，兩個掛相嘅，同埋掛擺啲 figure 做 decoration 啦，係啦，或者遲後整個麻繩咧，跟住吊個畫出嚟又得任玩，係啊。咁電視機架上面有個架係又係 for 啲 decoration 嘢啦，係冇咁 dry 冇咁藍啦，係啊。咁係咯，電視櫃冇乜特別啦，係啊。跟住呢，因為遮住晒嘅，咁本來後面咧有個兩位掣蘇嘅，係啊孖蘇，咁68W嘅 M2K， 同埋風頻線都係呢個位都係遮住咗。咁咧我呢度咧裝咗個30W嘅 M2K 單蘇，咁入邊咧。呢個櫃本身係放呢個防潮箱，咁就用翻原本白色蘇頭掣面就 OK， 係唔搞佢。咁掣面另一個啦，電視，個電視同埋一啲電腦啊、充電啊、credit card 啊，呢個都係30W， 係啊。68W， 咁呢個咧再勁啲嘅。如果上面唔夠插咧，咁就插下面呢個。咁中間嗰個窿咧就係穿線位嚟嘅，係啊，呢個穿去呢個係啊。咁 HDMI 線就可以喺呢個窿度游走咯，係啊。跟住隔籬 TV 線係啦，我將呢個 TV 線咧，本來呢個掣面咧係扭螺絲，唔係扭螺絲，係插釘嘅，插針嘅。咁咧，我就將後面嘅呢個係啦，因為師傅原本想幫我用呢個裝喺後，即係 TV 櫃呢個，但係我用呢個原本收樓嗰時雙頭，即係 FM 同 TV 嗰個螺絲頭轉咗過嚟呢邊，咁可以扭螺絲啦，咁就可以行呢個針頭唔使甩啦，同埋呢個行高清少少咁咯。咁師傅都幫我將兩個蘇位啦，呢個其實都係 TV 頭嚟嘅。咁幫我上翻牆啦，跟住寬頻啦。其實呢一個廢咗噶啦，冇噶啦。咁只不過唔想佢飛下飛下咁裝嘢度，裝翻上去會安全啲。床上面咧有兩個蘇位，都係一個係兩位掣 2A， 一個就單蘇係啦。單蘇 USB 普通 USB 頭咁咯，聽呢個就係呢個熱水爐啦，跟住隔離呢個其實我唔 sure 呢個係咩掣嚟，跟住呢個係燈掣啦，係啦，呢個20A 嘅爐頭掣面啦，咁呢個着咗燈即係代表着咗爐，咁着咗爐咧，佢應該係會有盞綠色燈嘅備用燈嘅，咁唔着咧，即係代表個爐或者個掣面有問題啦。咁記得 check 清楚究竟佢有冇燈啦，有時佢唔 work 嘅。係啊，呢個掣其實我覺得有啲問題嘅，check 安全啲，但係走咗添。係啊，咁啊輕輕掂一掂，跟住佢又着翻。咁所以呢個掣面咧，其實可能有啲 bug。咁有機會睇下會唔會點樣去處理翻咯。跟住就呢邊啦，3V 掣啦，係啦。咁呢個玄關燈係啦。咁第二粒係房燈，係啦。第三粒係廳燈，仲有呢個孖蘇 USB 孖蘇，係啦，咁就咁啦。跟住呢個曲燈，廁所曲燈20A 嘅，咁佢唔着燈嘅時候咧，就係有光啦，係啦，着咗就熄燈嘅。咁我拍佢着嘅話，係啦，呢個係浴室寶，着嘅話，浴室寶係會自我安咗嘅。咁呢個真係代表有電到啦。
咁基本上咧已經差唔多試晒㗎啦啲嘢。好，嚟緊就執油嘅過程啦，同埋收口嘅過程。咁要等到下個星期3、4，師傅先完工。咁完工時候咧，我就過嚟再望一望。呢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有啲咩問題想問咧，可以隨時喺下面留 comment， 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睇。同埋如果嚟緊裝修，同埋想知道有啲咩新 design 想了解下嘅，又或者新嘅特色，唔係一般屋企或者出面嗰啲咁行嗰啲咧，嗰啲屋企咧，咁呢間屋可能會帶到少新靈感俾你啦。好啦。唔講得啦，see you 啦，拜拜。